即係但係我唔會你話呢把嘢可以攞去行山啊或者露營啊，呢個係完全係唔 make sense 嘅。咁佢嚟到都 OK 嘅，都相當嚟嘅。呢把就台灣做嘅，即係台灣做就唔係日本做，咁但係都做得好好。就見到所有嘢做得好好啦，咁個 edge 都十分嚟。咁當然你 refine 下佢會再好啲啦，即係會更加好。咁佢個柄都好絕手啊！佢個 Clayton 嗰個柄，即係一個 Cold Steel 嘅，佢哋自己專利嘅嗰個material咯，佢話係咁啊，好絕嘅，絕嘅。